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係小提琴梁 Sir。大霧山停車場呢度開始起點，肯定係撞車撞到嚟呢度咁咯，咁大個牌都冧晒。好，喺呢邊過馬路，行過去嗰邊。好，嚟到呢度大欖郊野公園。哇，港嚟㗎嘛呢度係。好，而家去荃錦自然教育徑先，跟住就去格龍古道啦。好，行左邊呢度。分岔路，我哋係行右邊嘅，行呢個自然教育徑嘅。睇個台上先啦，繼續都係行，繼續都行呢個自然教育徑㗎啦。睇你而家，但好靚喎，冇睇過喎。今日冇睇。分佢。繼續荃錦自然教育徑。哇，好嘢啊！喂，嚟啦，要擒㗎。嚇唔係嘛？爬上去。係嘛？喂，小學題點樣捐過呢度？開波型啦！幾咧？哇！要咩你啊？捐過去。影相啊！捐啦！分岔路口繼續行直路，左右係啲單車越野單車徑嚟嘅，咁我哋繼續行人路得㗎啦。好，嚟到呢個位都好多分岔路，不過呢，我哋係轉左嘅。喺2800嗰時，如果唔係出個消息話自己格龍古道全程都有樹蔭路啊，適合一家大細行嘅，唔怕曬，好舒服。分岔路口繼續直行。
行左邊。繼續直行。聽到有水聲啦。呢度可以休息下。休息位。日有個雙綠石間玩下我哋。哇！聽到水聲真係好舒服啊！雙綠石間啊！呢度有山有水啦，可以玩水，可以玩石間，可以呢度開心刺激啊！又到另一個石間、山間、山間位休息位。有咩分別啊？你使唔使行上去？山間同石間有咩分別？好清啊啲水，好清啊呢度。又話我嗌嘅。落到嚟呢度叫雷公田喎。雷公田村，行呢度。起碼都你Go！ 49、48、47。咁我諗呢個啲咧，我低估冇。好黃。你有㗎你？木棉樹，哇！好靚喎。呢度對面係軍營啊！哇，揸槍嘅。好，呢度就係終點啦！我哋今日。3個都唔夠啦。係咯，3個有的士啊，載埋我哋。